喂 B B，你睇下呢個俾你做生日，你咪中唔中意啊？哦，呢個你又想要啊？哦，買埋俾你啦，係你80大壽嘛，一定要搞得好好睇睇嘅。啊，係啦，咁你過數俾我啦，20零萬啫嘛。係，OK，好啦，一陣見啦。愛你，拜拜。諗住幾時結婚啊？有好食好住，結婚做咩啊？梗唔結啦。咁即係真愛喎，祝你白頭到老吓。咁但係你離白頭都仲有一段時間。不過我諗你真愛嚟嘅，你都唔在佢嘅錢啦。如果唔係，你點會選擇唔結婚啦？係咪先？係我 baby 應承咗噶啦，佢咧到時過1年半載之後，佢俾層樓我揸手噶啦，有幾層你收租唔憂做嘅。但你哋又冇登結婚，跟住如果佢又冇寫好遺囑嘅話，你乜都冇喎。將來因為佢有仔女噶嘛，係咪？有仔女就唔到你噶咯喎。你係咪俾人呃咗啊？俾人騙色係咪啊？唉，啲男人真係膚淺。唔該，隻戒指咧80歲求婚啱唔啱噶？